開箱特色和式旅館寓宿野瀨。咁唔知大家平時去日本住酒店會揀啲咩嘅酒店嚟住呢？咁因為我嘅 budget 有限啦，咁其實我平時接受能力都好高嘅，由最普通嗰啲連鎖酒店啦，甚至去到膠囊旅館啊嗰啲呢，其實我都 OK 嘅。咁基本上其實呢，我對嗰啲溫泉旅館雖然係好想住，但其實通常都係緣慳一面㗎啦。因為譬如喺東京大阪嘅時候，即使有得住呢，都係比較貴價啲啊。咁所以今次呢，我嚟到富山呢，就終於可以嘗試呢個比較出名嘅品牌寓宿野瀨啊。咁就係一個由 Dormy Inn 旗下品牌嘅一個嘅日式嘅旅館啦。咁今次咁難得出啲連鎖品牌嘅溫泉旅館，咁當然要大家睇下間房啦，就係呢間啦。好，首先望下先。一入嚟咧，你唔好以為間房遠啦，其實遠關嚟啫。插張卡之後，拉開個趟門 ，Welcome to my room 啊！嗱，雖然同平時啲日本房都係細細地㗎啦，咁就係一個用榻榻米風格嘅一個和式房間。咁首先咧，我哋睇下呢度先。每個都有雪櫃㗎啦，咁但係佢話佢有啲 treat 喎，究竟係咩咧？睇下先。上面嗰個唔關事，上面我嗰個買嘅食物嚟嘅。下面咧有兩支水，跟住就有個西餅咁樣，好似係。咁跟住呢間房咧，其中一個特點咧就係佢哋嘅浴室，又帶大家睇下。就係一個最基本啦，一個嘅梳妝間啦。跟住左邊就係廁所，係啦，係一個乾濕分離，乾嘅喺呢邊，濕嘅咧就喺呢度啦。我哋嘅主題沖涼房，開門。係一個好典雅嘅和式嘅一個浴室啊！佢呢個真係用即係一個木做出嚟嘅一個浴缸仔。咁而呢個浴缸有咩特別呢？就係你撳呢個掣呢，佢真係會開10分鐘嘅溫泉水出嚟，咁你就真係可以喺度浸溫泉喎。係啦，咁酒店房嘅設備呢，大致就介紹完成㗎啦。咁講咗咁耐都有啲肚餓啦，而家9點半，啱啱好啊，可以食嘢。有啲咩食？一齊睇下咯。就係旅館每晚都會開放宵夜時段，等遊客可以免費享用即叫即煮嘅拉麵。咁呢一碗咧就係酒店提供俾旅客嘅一個宵夜拉麵嘅。咁就咁睇個樣咧，都同出面賣嘅咧可以差唔多。咁所以我哋就即刻試下。睇個水準度到平時出街食咁好咧，都好味喎，都有啲水準嘅喎。呢個應該係一個醬油嘅拉麵。即使未話去到100分，但都足以令我 encore 咗好幾次啦。旅館裏面仲有個大浴場可以等你浸下添，同埋有大量嘅漫畫可以借嚟睇。淨係食個拉麵又點會夠啊？當然就要食埋佢哋嘅雪條，免費攞嘅雪條咧嚟度過一個美好嘅晚上啦。咁我就食嘢先啦。你哋睇啱，如果想享受同樣嘅酒店嘅話，咁快啲 book 房啦咁就。